尋覓也不知，挫敗中難免，腳步也踏遍，讓我們歲月裏亦得到加冕。你喺 JR&Co 做咗1年嘅見習律師，點解唔做埋落去？我想做大律師，我中意 litigation 嗰啲。由廉署查我到呢份評核報告，成件事我覺得好荒謬。呢個世界究竟有冇公義？我想轉做見習大律師。其實大律師同結構工程師都一樣，都係負責起樓。如果冇咗法治呢一條棟樑，香港同一棟危樓有乜分別？所以有一個完善嘅司法制度，對於一個法治社會嚟講係非常之重要。星期一返工。唔該，師傅。早晨，尤律師。早晨，馬生約咗飯大同11點。好，後邊等等。馬生請坐。請坐坐先。哦，我係周子博見習大律師，我嚟揾范大狀嘅。哦，都係坐坐先。唔該。最近接咗單同學介紹嘅醉駕求情，咁排咗下個星期上庭。諗到點求情未？大概 OK 啦。咁但係有啲問題棘住咗，想問咗師傅你先。再諗多2日，都係唔肯定嘅自問啦。Brittany 咧？我 OK 啊，幾好。咁最點啊？有啲求情同認罪嘅 case 做下咯。入嚟啊！范大狀，尤律師同馬生到咗，仲有位新嚟嘅見習大律師周先生喺出邊。Thank you。喂，住聲。師傅。師傅。呢位係 Quinton， 新嚟嘅見習大律師，今日第1日返工嘅，你哋介紹下自己啦。Hi, Brittany，nice to meet you。你好。我叫 Lincoln 啊。你好。我係 Quinton 周子博，多多指教。由今日起，大家要互相幫忙，將來好有機會大家坐埋一條船打官司嘅。志昌，帶 Quinton 去行個圈。呢度咧就係茶水間，平日咧開到好夜嘅時候，你就會發覺佢好重要噶啦。嗱，呢度有杯麵啦、薯片啦，係啦。再望一望呢邊咧，雪櫃更重要喎。嗱，要生果有生果，要水飲有水飲，要嘅時候隨便攞，唔好客氣啊。OK，唔該晒。鄭大狀啊，呢位係范大狀嘅新徒弟 Quinton 啊。鄭大狀。係。佢做咗大用10年㗎啦，除咗師傅之外咧，呢個年資最高就係佢。佢都係跟師傅嘅。佢跟另外一個師傅嘅。呢一度咧就係 Brittany 個 office。Thank you。嗱，大學滿師嘅時候咧，又想留喺度，但係暫時租唔到大房咧，就可以考慮租 door tenant 呢一度啦。係啊，呢度房細皮費低，但係心裏邊嗰團火唔會熄嘅。嗯，跟我嚟啊！哦。喂，添哥，介紹你識呢個 Quinton， 添哥。Quinton 你好，添哥。添哥對我嘅 Chambers 好緊要㗎，我哋所有文件咧都係靠添哥送出去㗎，冇咗添哥我哋真係死得㗎啦！冇咁講，唔該晒，多多指教，多多指教。佢樣好似大我哋好多，應該唔係啱啱畢業嘅。不過咧，佢好似同 Giselle 好熟咁啊！黐線啦，邊係我個 type 喎佢？喂，你幾時同 Jenny 搞 housewarming 啫？煮翻幾味俾我哋食啊嘛！我而家屋企啊，得個微波爐同埋電磁爐咋，點煮到咁多嘢食俾咁多人啊？不如咁啦，好似中學咁開大食會咧，啲人咪一人攞一個拿手嘅小菜出嚟嘅，你話好唔好啊？啊！但係我而家搬咗佢出嚟之後，都冇人幫我整啊！叫阿花幫我整都得喎。唔好啦，你又揾阿花做你阿四啊？
不如你自己買雪糕啦。又話減肥又食雪糕，咁幾時搞啫？哎呀，你哋話事啦，我幾時都得閒嘅。封 email 仲未 send 啊，翻緊嚟啦。啱啱 send 咗。喂，係冇忙啊？忙就下次先傾啦。唔係，啱啱搞掂啦。咁你買雪糕噶嘞喎？嗯。喂，唔同你講啦，師傅翻嚟。早晨。 Tony 啊，你啱啱 send 俾個客封 email 冇 attachment 喎，快上啦。哦。係。郭大狀有一法律師嚟揾你。醫生。 Brittany， 唔該。唔使。你啲新仔個寫字樓咧，零舍乾淨企理，不過唔使1年半載，呢賓度擺到通地都係㗎。邊有咁快喎？人哋啱啱執業咋。坐啊。 Thank you。呢度幾方便喎，樓上樓下都係啲律師事務所，有范大狀嘅金漆招牌照住。嗱，我成日同你爹哋講咧，你呢個侄女由細到大都唔使我哋擔心嘅，讀書唔係考第一就考第二。係啊，我今次上嚟咧係有單 case 想益下你，因為我律師樓咧接單 case 咧就係明星襲警案，想揾個大狀去打。咁啊，無論贏輸都出咗名，有冇興趣啊？有啊。不過要 check 下 schedule 先啊，呢排有少少忙。係排咗幾時嘅話？今個月29號。咦 ？OK 喎。嗱，單 case 咧就我律師樓嘅律師負責，佢叫 Hanson。咁啊，我晏啲揾人送個賓道過嚟俾你。多謝二叔。你哋覺得打官司最緊要嘅係乜嘢啊？梗係揾個好嘅大狀啦。 OK， 咁就揾你啦。我而家俾人告啦，喺超市偷嘢，你會點幫我？我諗首先要知道喺法律上面偷嘢嘅定義。知道咗偷嘢喺法律上嘅定義之後，就可以揾唔同嘅案例，揾一啲類似嘅案例，睇下啲人點打，個官點判。做一個好嘅大狀，每打一單官司都要做好4個步驟。頭先你哋講嘅正就係第一個步驟 ，know the law， 即係先了解同案件相關嘅案例同埋法例。後邊嗰紮咧就刑事法，呢一棟咧就係我而家打緊嗰單偷竊案要睇嘅案例。做得大狀就冇得偷懶嘅，呢啲係基本功，例一定要熟，同埋有時間就要經常睇世界各地嘅案例嚟到 update 自己。你哋個師姐 Brittany 啦，最叻就係記 law 同埋記案例，有時間就請教下佢。知道。好啦，了解咗法例同埋案例之後，跟住要做啲乜嘢咧 ，Quentin？ 咁啊，要開始理解翻單案本身啊。我諗先要睇下單案有冇得打，如果有嘅話，點樣打同埋打啲乜？我冇心偷嘢嘅大狀，我唔記得俾錢啫嘛。你定啲嚟，而家唔係冇得打嘅，你唔記得俾錢啫，你唔係專登偷嘢啊嘛。呢個可以係你抗辯理由。啱，呢個係第2步 prima facie defence， 即係揾出被告人嘅表面抗辯理由，揾到抗辯理由啦，然後就深入了解案情，你又可以做啲乜？咁點解你會唔記得俾錢呢？咩點解啫？唔記得咪唔記得咯，人係可以唔記得噶嘛。你問我唔點解，我真係唔記得咗嘅。冷靜啲先，冷靜啲。到你。我諗可以試下去 site visit， 親身去到現場睇下有咩線索，或者睇下閉路電視嘅記錄，或者證人嘅口供。冇錯，我哋有陣時會遇到啲客咧，真係講唔清楚係發生咩事嘅。嗱，就好似上次嘅死亡20度咁啦，我哋就要做 site visit， 去到現場實地考察，睇下現場環境會唔會有一啲係文件裏邊錯過咗嘅細節。呢一個就係第3個步驟 fact finding， 尋找事實嘅真相。好啦，最後一步係好似上庭之前要準備嘅嘢都做晒嘞喎。咁跟住係上庭。第4步就係 delivery， 就係將之前3個步驟所做嘅嘢重新整理，有技巧咁展示俾法官睇。喺庭上邊嘅表現都好重要嘅，講嘅係你嘅詞風啦、盤問技巧啦，同埋識唔識睇官嘅面色。聽落就好似好簡單，但係要做得好就要豐富嘅經驗至可以。翻嚟啦！哇，一袋2袋去 shopping 嚟啊！係啊，我買咗半打新恤衫，啱啦媽，幫我燙埋啦。喂，你以前翻工啲衫唔啱着啦咩？
差唔多啦，翻新工啊，梗係着新衫噶嘛。仔你要慳下啦，因為你未來呢12個月咧，你係有出冇入㗎。咁啊係啊，你做學師冇人工噶嘛。咁都唔使錢嘅。我師傅啊，今日先請我去酒店鋸扒。哇！咁我日日都唔錯喎。你啊想啊，日日係咁。咁係啊，食下飯咧都出題目考我㗎。呢個世界真係冇免費午餐。算到咁盡。你點教仔㗎？呢啲叫做執都撈埋，難得嘅師傅肯帶佢行到邊教到邊啊！仲有啊，我今朝咧仲見到嗰個八叔啊，帶住成隊律師嚟同我師傅開會。哇！八叔都係你師傅啲客啊！發達啦！都咁出奇啫！嗰個八叔係大有錢佬、大地產商，分分鐘係唔止一個律師服侍佢噶嘛。而家呢單啊世紀大貪污案啊，18個代表律師咯喂。話時話咧，啲律師係咪收得好貴嘅咧？打場官司需要使幾多錢啊？我點知啫？我得日翻工啫嘛。唉，不過我肯定啲租好揦嚟啦。我哋新牌仔啊，如果租唔起 office 啊，掛個名啊喺 office 個門口咋，都收5000蚊啊！哇，咁犀利！睇嚟咧，你師傅一定係賺咗好多好多錢㗎啦！哇！你使唔使喺度問長問短啊？你使唔使約佢上嚟食餐飯，問下佢有幾多個仔女啊？每次呢佢打官司，你使唔使問下佢喺黃大仙求咗啲乜嘢簽啊？哎呀，係啊！我喺黃大仙同你求咗支簽啊！嚇？個解簽佬話咧，你命中注定啊，咩都要揀2次，即係好似入大學嘅啫嘛。你都係有2間得揀啦。你同我定啦嘛，今鋪我輸得起嘅。我師傅揀到我做徒弟，一定係睇到我有啲嘢有，其他人係冇嘅。嗯。搞錯啊！成日都唔聽電話。頭先我入邊吸緊塵，吸塵機好嘈啊嘛！你膝頭哥做咩啊？細力啲啦！唉，揦住咁多嘢啊，早知揾埋我一齊放工啊嘛！我唔該你以後嘅電話更新好冇？哦，平時死口唔認係佢 fans， 原來買咁多佢嘅八卦雜誌。我係因為接咗佢單 case 嚟做，先至攞嚟做 research 㗎。你估好似你咁八卦咩？吓？真係㗎？你幫佢打？好出奇咩？點解佢會揾你嘅？咁佢係一個明星嚟㗎嘛，佢揾一個同佢同 level 嘅大狀幫佢打都正常啫。阿英啊，我哋嘅武打巨星薛劍大哥咧，最近又有新聞喎。係啊，薛劍大哥呢日前俾警察截停嘅時候咧，涉嫌阻差辦公，仲襲警喎。咁尋日薛劍大哥咧就獲獎保釋候審啦。不過記者採訪佢咧，大哥全程都黑面啦。哎呀，陰公豬我薛劍 BB 啊！你約咗佢幾時見面啊？我要以大黑 fans 嘅身份嚟鼓勵佢。小姐，I'm a professional lawyer， 你唔係 expect 我帶你見 client 係嘛？食得飯未啊？得，即刻洗米流喎！
Hello。係。我都估到你今日會上嚟㗎啦。嗯哼。係，本書翻咗啦，你睇係咪呢本？係啊，唔該晒你啊！如果唔係你幫我訂啊，我都唔知要訂到幾時先訂到。仲有一本未翻，可能因為嗰邊啲碼頭工人罷工，所以會遲少少。阿東，走先啦。喂，拜拜。拜拜。Lisa 咧喺度教瑜伽教咗好耐㗎，可能啲人咧貪呢度人少少，唔似得出邊啲班咧成班人一齊上堂咁。咁都要個搞手唔自在賺錢至得嘅。咁我又唔係唔自在嘅，不過咧我食又唔使咁好，着又唔使咁好，只有足夠嘅錢俾我周圍去旅行影下相咧已經好正。一張機票值咩錢啦？不過去過嘅地方，見過嘅人，有啲真係唔會忘記。呢間涼茶鋪，細個嘅時候，爹哋成日帶我嚟呢度飲涼茶㗎。呢個都算係香港人嘅集體回憶，所以我趁佢拆嘅時候，影咗張相留念。呢間涼茶鋪執咗㗎啦。係啊，變咗個 service apartment。早知喺佢執之前，飲翻杯涼茶先啦。其實咧，想過健康嘅生活，都唔使好多錢嘅啫。咩嚟㗎？咁香嘅？老公，嚟坐。試下呢杯葵花提煉嘅花茶，可以幫助鼻敏感㗎，話唔定可以醫好埋你啲鼻鼾啊！去開超市你都唔幫我買咖啡粉嘅。嚇，咁快飲晒啦！我啱啱先幫你買嘅啫喎。我一個禮拜飲一盒㗎。點啊？好唔好飲啊？真係醫到鼻敏感咩？邊個話你知㗎？有人話幫我知得咯。其實想健康啲都唔使好貴啫。早晨。啊，係啊 ，Quentin 啊。係。范大狀話佢同住 Sir 晏晝先翻，佢寫得仲有啲咩叫你做㗎啦。冇問題。你話師傅啊，係咪整鬼我咧？Quentin哥等我嚟啊！得嚟。慢慢飲。唔該 ，Marcus Fan Chambers。Sorry。唔該。唔該。我嗰晚係飲咗少少酒，真係少少啫，應酬式飲咗2啖。佢走嗰陣時咧仲好清醒㗎，後尾吹波仔都冇事啊。最先個督察做咩要截停你啊？食飽飯揾山拜咯。先生，如果你可以再清楚咁講件事，等霍大狀再了解多啲嘅話咧，佢可以更加容易咁幫你嘅。講你唔信，我嗰晚揸住個車由太康街轉入去李景道，突然之間有嘢吉腳，跟住咪揈下2隻腳咯。哇！個褲浪突然間好似有啲嘢躝下，俾咗你都驚係嘛？我咪即刻扭帶伸埋一邊咯，伸就一截，手指咁長嘅小強啊！跟住個死鬼佬就即刻衝埋嚟，飛咕嚕咁啊！急一餐，唔知乜大餐嘢。佢一定係見你揸車揸到擺下，圍你醉駕。根據道路交通條例，你係需要交出你嘅駕駛執照嘅。你有冇咁做到？我點解要交出嚟？差人大細，跟住條友咪嗌機咯，仲要我落車上手我身。喂，大街大巷嚟㗎嘛，佢一掂我咪喐佢咯。咁你有冇要求佢解釋清楚點解要搜你身，或者揾一個隱蔽啲嘅地方去搜身？
佢掂我啊，我已經好興㗎啦，仲點得閒同佢坐低飲杯茶食個包慢慢傾啊？咁你有冇喐手打過佢或者恐嚇佢啊？男人老狗，我係咁依揾個手指篤佢心口，又話我襲警啊！我係咁依問有個老豆老母，又話我恐嚇啊！薛生，我而家同你解釋一下你而家嘅情況。你面對緊嘅係4項控罪：阻差辦公、襲警、刑事恐嚇同埋公眾地方行為不檢。襲警罪根據警隊條例第63條，最高刑罰係罰款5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公眾地方行為不檢根據公安條例第17B， 最高刑罰係罰款5000蚊同埋監禁1年。刑事恐嚇罪根據香港法例第200章。喂，咩大狀啊？我而家唔係要知道我要踎幾耐監，我係想知道你點樣同我打官司啫。先生，你唔好咁心急住，又或者你聽埋霍大狀講埋落去先啦。頭先講嘅其中3條控罪比較重，我會諗辦法幫你打。另外，拒絕提交駕駛執照屬於阻差辦公，係4條之中最輕嘅，但係基本上係冇得打㗎啦。正如我啱所講，警方係絕對有權向你攞駕駛執照嘅。根據香港法例第228章第23條，阻差辦公最高刑罰係監禁6個月同埋罰款1000蚊。睇翻案情其實唔算好嚴重，我建議你認咗呢條罪。你本身冇呢方面嘅案底，最多都係罰款。唔係啊嘛，你叫我認罪？朱律師，我想同你傾幾句。頭先個小姐考咗牌幾耐啊？佢識唔識打官司㗎？叫我認罪，係咪玩我啊？先生好老實，如果我幫你打嘅話咧，我都會建議你認咗呢條罪嘅。霍大狀嘅爹哋係香港有名嘅前法官霍冠東，而佢師傅係行內出名打刑事嘅大狀范志毅。咁先生你係練武之人啊，我相信你就算唔信虎父無犬子，都應該信名師出高徒啩。我見個督察嘅口供係用英文嚟落㗎，佢當時有冇用過廣東話嚟同你溝通啊？冇。OK，咁你有冇印象佢係點樣用英文嚟同你講啊？考乜英文啊？雞腸嘅佢識嘅，我唔識啊！Vincent，啲嘢做完未啊？哦，做齊㗎啦。件袍攞咗翻嚟啦，做咩唔掛佢入衣櫃？我驚打開你衣櫃好似唔係幾好意思嘛。就算我話你擅自打開個櫃，你都可以用掛起件袍嚟做抗辯理由嘅。傑生，幫我沖杯咖啡，要加鮮奶喎，雪櫃有。嗯，好。唔使啦，唔好意思啊，師傅，雪櫃剩低個鮮奶咧，我飲咗，因為我以為飲得㗎。記唔記得咩牌子啊？唔記得。聽日同我買翻盒一模一樣嘅翻嚟。哦 ，OK。一模一樣。阿姐，等陣，阿姐，阿姐。咩事啊？喂，咩事啊？我要揾啲嘢，唔該，唔該。就粒粒包住我同你嘅愛啦，嗬！哎呀，好核突啊！喂，你要負責食晒佢㗎，我尋日包到12點㗎。好啦好啦好啦，誒，仲有我，噔，哇！大蝦沙律正喎，我都唔輸蝕㗎。男人嘅浪漫。哇！你啲男人隨住又飄緊過嚟啊！你嘅男人才，咦 ？Richard 你應該差唔多到㗎咯喎。哦，佢話搞埋咧涉劍 BB 單 case 啲嘢先過嚟。涉劍 BB。你哋唔知道啊？大鑊，陣間有排講實。誒，就講就到啦。Hello， Hello，哇！
你幫薛劍 BB 打官司喎。薛乜鬼嘢劍 BB 啊？大明星喎，佢講嘢勁大聲，但問題咧真係勁粗魯喎。咁我同佢講交通條例啦，佢又唔肯信我喎。好彩得個實力肯幫我咋。邊個實力啊 ？Hanson 吹。哦 ，Hanson 吹。你識佢嘅咩？我唔識佢㗎。但係咧，公司啲女同事咧就成日提起佢啦，話佢係行運金鐘去到中環咁多間 law firm 嘅4大筍盤之一。喂，咁你好啲。算你啦。好筍咩？唔多覺喎。哦，佢話唔多講咧，其實真係超講。不過咧，有冇聽過師傅提呢單 case 嘅？師傅還師傅，我還我。呢單 case 係我自己接嘅，我都忙到冇見過師傅。你咁忙咧，我可以幫你手㗎。幫你做 research 嗰啲啊，我啱啱先幫師傅打完一單危險駕駛。Really? Research? OK 嘅。咁啊係，你做 research 咁叻，咁其他嘢咧，我可以幫你執 file 㗎。其實我都可以幫你手嘅，即係招呼下你個 client 咁啊，好嗎？薛劍係我個 lay client，Hanson 先係我個 client。係啊，lay client 都係 client 啫。好啦，夠啦！我哋啲雪糕就嚟用晒啦，仲有我同 Holly 嘅愛心餃子就嚟變傷心餃子啦，食嘢啦！唔好意思啊，可唔可以借個大窿機嚟用啊？我姐俾檢控喎，你問佢攞啦。Hi， 你好，我係 Brittany Park Defence 嗰邊嘅 counsel， 可唔可以借個大窿機嚟用啊？未用完喎，等陣先啦。Brenda， 幫我睇咩文件未打撈？Sid Kim, you face 4 charges. Charge 1, obstructing public officer lawfully engaged in public duty. Statement of offence. 而家告你4條罪，第一條係阻差辦公，控罪係指你喺2014年嘅5月12日，喺西灣河泰康街同埋利景道嘅交界，拒絕向一名警務人員出示你嘅駕駛執照，違反咗香港法例第228章第23條。Do you plead guilty or not guilty to the offence? 對第一項嘅控罪，你認唔認罪？我認。I plead guilty. Charge 2, disorder in public places. 對第二項控罪喺公眾地方行為不檢，你認定唔認？唔認。I plead not guilty. Charge 3, you committed acts of criminal 對 intimidation. 第三項控罪刑事恐嚇，你認唔認罪？唔認。I plead not guilty. 對第四項控罪襲擊警務人員，你認唔認罪？唔認。I plead not guilty. Mr. Taylor, before you asked the defendant for his driver's license, what happened? I said, I just saw you slam your car into the sidewalk. And he started talking, and I said, shut up for 30 seconds and listen to me. And then what happened? Well, he kept talking. And I asked him, have you been drinking tonight? He stepped out of his car and was quite agitated. Did you smell any alcohol on him? No, I did not. But I warned him that he was obligated to give me his driver's license, and he pointed his finger at me. Sir, I have no further questions. Mr. Taylor, what language did you speak in to the defendant at the scene of the incident? English, of course. What about the defendant? And what language did he use to communicate to you? Cantonese, I suppose. You suppose? Well, I do speak a bit of Cantonese. Only a bit. But did you fully understand what he had said to you? Well, he was saying the same words in Cantonese over and over again. Can you recall these words in Cantonese? Do you really want me to repeat what he said? Mr. Taylor, please answer the question.
Sir, I would need your permission to say what seemingly is foul language that the defendant said at the crime scene. You have my permission to repeat what you heard, Mr. Taylor. Yes, sir. Khôi Hoa, Xe Guài Lâu, Chinh Po Gai. You said that when you handcuffed the defendant, he resisted. Is this correct? That is correct. Pencil. Did the defendant at any point say, and I quote, 你做乜拉我？我有權要求一個翻譯。 In English, please. What I had just said in Cantonese, 你做乜拉我？我有權要求一個翻譯 was what the defendant put to you when he got handcuffed. Did you understand what this meant in Cantonese? No, I did not understand what he said in Cantonese. Sir, I have no further questions. Chambers 你翻 Chambers 嗰個，兜埋你。喂，係先生，唔好咁講，應該嘅，應該嘅，係啊，出嚟私下隔離，你使唔使同佢講兩句啊？係咩？恭喜晒！好啊，好啊，如果嚟到一定嚟。OK，take care。拜拜。贏咗官司都仲咁長氣。佢話佢套新戲過咧首映，話一定要我哋撐場我，預咗最靚嘅飛俾我哋㗎啦。其實咧，佢啲戲我一套都未睇過。其實咧，我都係單嚟單去先知佢咁好。放大妝啦，咁我走先啦。拜拜。拜拜。唔怪之得咁肚餓啦！今日忙到晏晝都未食啊！外賣啊 ，Quentin 你去。買咩師傅？有冇試過歌賦街嗰間東記？冇喎。去嗰度買啲好嘢翻嚟，大家一齊食。咩為之好嘢咧？自己諗下啦。買咗咩翻嚟啊？牛筋牛腩河、蘿蔔牛腩飯同埋咖喱牛腩飯。你點知呢三樣係好嘢啊？東記牛腩啊嘛，同埋咧個餐牌都係寫住咧招牌菜牛腩。餐牌寫乜你信乜？有冇留意到門口煮麵個師傅今日心情點啊？冇喎。不過叫佢俾多少腩汁嘅時候，佢啤住我咯。仲有冇留意到其他啲食客咧叫咗乜嘢？望埋佢都係叫牛腩嗰啲咯。冇同伙計吹水，冇問到今日最新鮮係乜。你去到餐廳一坐低就淨係識睇餐牌，就好似我哋打官司，淨係信晒份口供，唔係樣樣嘢都有常規俾你跟㗎。打官司就冇啦，隨時有變數，單單都唔同。所以我哋要細心觀察，要分析，唔好咁容易相信表面睇到嘅嘢。坐低食飯。知道。有冇諗過早2日我叫你去淋花換蒸餾水送文件，仲要攞埋乾洗添？覺唔覺做呢啲嘢同一個大律師冇乜拉更啊？我 OK 㗎。我以前份工咧，成日都要落區，市渠我都通過㗎，所以冇咩難到我。我係想話你知，要做一個成功嘅大律師，首要條件係要睇你有幾捱得，就唔係睇你對鞋擦得有幾靚，又或者你嘅 Facebook minimize 得有幾快。同我去沖杯咖啡。哦。
係琪琪啊。哇唔掂喎！快啲啦，趕時間啦！哎呀，陰公落住咗，唔上唔落啊！你講真㗎？得咗。頭先第一條咪幾好咯？喂！你幫喺出邊揾定對鞋出嚟啊！有蝴蝶嗰對啊！你對鞋都有蝴蝶㗎啦，邊對啊？點啊？係咪真係 OK 啊？哦，正人前言不對後語，之前又話覺得人哋唔係筍盤，而家咁緊張做乜嘢咧 ？Thank you。喂，記得幫我攞薛劍 BB 個簽名啊！拜拜，薛劍 BB 啊，聽唔到 BB 啊！小心啊！你覺得套戲點啊？咁陣間等我出嚟打個招呼就走啦。誒，司機走咯，司機咯，呢度你辛唔辛苦啊？多謝捧場。所以冇事。咁我記得有一次我幫間保險公司打單 PI 啦，咁我傷者就報稱佢隻左腳受傷唔行得，要坐輪椅嘅。咁我哋就揾私家偵探去跟佢拍埋片。咁我哋發現咧，原來佢根本都冇事嘅，行得走得。咁即係擺明呃保險金嘅啫喎。冇錯，咁但係梗係就呃唔到啦。咁過咗冇耐之後咧，私家偵探就上嚟揾我，點解咧？揾我幫手幫佢辦離婚。咁原來喺佢跟緊嗰單 PI 嘅同時咧，俾佢發現佢老婆有婚外情。最重要嘅係佢老婆嘅婚外情對象唔係男人。唉，我都未試過有個男人喺我面前喊到收唔到聲。好慘啊佢。咁所以我最終都冇收佢律師費。冇辦法啦，咁有時我哋都會面對到呢啲情況。喂，你嗰日咧同 Hanson 吹點啊？冇啊，咪普通食飯睇戲咯。不過佢有專登嚟揸車接我，之後都去咗間幾靚嘅法國餐廳嘅。哇，好冧啊你！等埋，唔該。跟住之後點啊？
我哋睇完戲出嚟嗰陣咧，啲 fans 勁混亂喎，猛喺度推，猛喺度拱，咁佢咧就勁 sweet 咁攬到我好實，好似當正我係女朋友咁咯。哇！未有耐就咁錫你啦〜我認住佢今日應該會打俾我。我真係有 call 啦，公司打嚟喎。喂 ，Candy？ 啊哈，係啊，OK 㗎啦，係啊。一呼一吸有些有趣，跟你漸淡忘所有錯或對，在我的面前傾是誰？進進退退你我到達這裏，為何從沒有過疑慮？跌跌碰碰你我告別散去，為何從沒試過爭取？完美變身，從沒原因，至少也觸碰過味蕾。情薄情深，在生地發生，還是人生般英雄去。一呼一吸有些